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月23號，時間係17點30分。歡迎大家嚟到莎莎 channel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嚟到將軍澳嘅富康花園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下富康花園入邊嘅街市。咁我而家行呢度係外圍啲鋪頭。嗱，呢度有間叫香港仔名記海鮮啊。咁我估計佢呢度係當係後門嘅，前門咧應該係街市入邊商場嘅。哇！呢度有間理髮電髮嘅鋪頭啊！哇，好懷舊 look 啊！嗱，佢入邊嗰啲係咁樣嘅啲凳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哋嘅價目表。洗剪吹係138蚊男仔，男仔女仔都係138蚊洗剪吹。哇！呢度賣炸雞嘅。哇！呢度有間手撕雞啊，專門店。咁我知道街市入邊咧都係有一間手撕雞嘅。咁呢度有一間工程公司，已經閂咗門啦。嗱，呢度係淘寶啊，同埋拼多多嗰啲集運。咁呢度有間賣燒味嘅，咁我哋入去啦。有一隻嘅㗎啦，有㗎啦。哇！啲老雞啊，85蚊一斤。哇！鹽焗雞係65蚊一隻啊，35蚊半隻啊。切雞都係。哇！5蚊一份，8蚊兩份。唔該俾嚿豆腐啊！買一嚿1蚊，今日淘幣買1蚊，你有冇本錢？冇得賺。哇！呢10蚊一份，啲辣花生啊，菜脯啊。哇！餸粥好味啊！呢啲。即係煲粥撈埋花生啊，嗰時收到住花生寶啊。即係啲粥啊加落去嗬。哇！有啲雞蛋賣啊！哇，14蚊一盒，25蚊兩盒，有幾多隻㗎？1、2、3，哇，15隻喎有。仲一次用個搓嗎？搓嗎？咁而家5點幾咧，嗰啲菜檔都開始閂門啦。哇！佢哋都係一份份賣嘅啲菜。30蚊兩份豆腐㗎喂！哇！呢度有間香燭鋪。30蚊兩份。30蚊兩份啊你！我最攞嘢啊！佢話點字啊攞唔到啦，我都想去。咁呢度有間賣海味嘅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嗰個香港仔名記海鮮啊！
頭先我哋咪影到個後門嘅，原來呢度真係呢度係正門啊！咁影一影啲價錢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啲螺啊，48蚊一斤。嗱，呢啲68蚊一斤。嗱，呢啲螺咧都有一份份賣嘅，50蚊、25蚊。嗱，啲鮑魚就50蚊一份。哇！啲蝦都好平喎，20蚊份嘅喎。嗱，呢啲係56蚊斤。哇！5點幾嚟咧就好多嘢執啦。嗱，呢啲魚啊煲湯啊正啦。哇！呢度差唔多賣晒啦，啲菜。哇！啲蛋啊，又係15隻嘅，係幾多錢啊？28蚊兩盒，15蚊一盒。睇啲豬肉啦，咁你啲價錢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度係長興啊，咁長興買啲嘢係出名係平嘅，比出邊係平啲嘅。嗱，呢邊都係長興，好大間嘅。嗱，呢邊買菜嘅。嗱，呢豆苗啊，30蚊兩份，18蚊一份。嗱，呢度都係長興嘅。嗱，呢賣生果嘅，分部門喎。哇！啲桃薄梨啊，20蚊一份。哇，好多個㗎，成100個咁多㗎。嗱，呢啲叫做蜜棗，20蚊2磅啊，12蚊一磅。嗱，呢啲係15蚊一份。呢啲叫做泰國天桃啊，25蚊一份。咁一份都有5個㗎。嗱，呢啲係士多啤梨啊，45蚊2盒。一盒咧就25蚊。呢啲係波子青提，28蚊一磅，就係呢啲啦。咁呢個係無核紅提啊，23蚊一磅。呢度係甜酒花生，18蚊，同埋南乳花生添。嗱，呢度有間燒臘鋪。嗱，啲燒肉都係30蚊一份咋。嗱，啲豬手啊，同埋啲鵝掌翼，30蚊一份係咪？
啊！哎，佢自己唔食得咁多。啊！佢哋啲沙姜雞同埋豉油雞、鹽焗雞係62蚊一隻，但係賣晒咯。我仲有啲喺呢度。嗱，啲滷水鴨半隻係55蚊。嗱，呢啲一份係20蚊。哇！呢啲煲湯嘅燒豬骨20蚊一份。嗱，呢度係賣臨時攤檔，賣啲地氈啊、箍筍咁樣嘅，仲有啲內褲。咁呢個街市咧，早上咧係非常之熱鬧同埋好逼嘅。而家因為係臨近黃昏啊，收鋪時候咧就比較少人。嗱，依間剪髮廊都收咗鋪啦。嗱，我講呢度係有間手撕雞。嗱，呢間雜貨鋪咧賣啲嘢好平㗎，佢哋有啲米賣嘅應該。嗱，呢度係有間髮廊添。呢度有啲番薯賣，25蚊3磅，西瓜紅啊叫做。咁呢邊啲係紫薯，10蚊1磅，又係25蚊3磅。哇！啲淮山啊，16蚊1磅。呢度有間僱傭中心嘅鋪頭，哇！好多行李喺門口喎。冇啦，邊啊？係啊，都冇啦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小食賣嘅，馬拉糕啊、白糖糕啊、缽仔糕都有。咁而家新年咧係有啲煎堆啊，同埋牛耳，仲有啲年糕。啊！呢度係賣花嘅。哇！白蘿蔔啊，12蚊3條啊。哇！呢啲係10蚊3份啊。哇！西芹12蚊一棵，麻麻地靚。哇！呢個西蘭花台啊，9蚊半斤啊，就係呢啲啦，好得意嘅。埋啲節瓜係8蚊斤，13蚊2斤。
咁呢邊係有啲賣魚嘅，哇收咗檔啦魚都，嗱50蚊買魚頭50蚊。嗱呢度係賣花嘅。嗱呢度係賣豬肉嘅，收咗工啦。咁呢賣雞嘅啦，一份份賣喎。呢啲半隻39蚊。咁我哋行出去行外圍啊！對面咧係將軍澳運動場。西蘭花啊，係10蚊兩個啊！哇，佢唔夠惠康平喎，惠康係9個幾兩個啊！哇！啲大蘿蔔啊，10蚊兩條，6蚊一條，哇，好大條㗎！哇！呢間叫做熱廚房啊，哇，水晶雞，又整，哇，清遠雞啊，70蚊半隻。有咩啱食嚇？新鮮雞鵝啊！估唔到臨收檔呢都係好精彩啊！好多平嘢賣啊！咁我哋行返另外一邊啦，另外一邊咧外圍咧都係好多平嘢賣㗎。哇，20蚊一斤啊！哇，有啲年糕仔啊！哇，啲蓮藕係10蚊份都係。哇，呢啲富士蘋果係20蚊一份，咁一份咧都有4個嘅。哇！呢檔豬肉好多人喺度買啊！哇！18蚊斤都有啊！哇！呢啲18蚊斤啊！哇！18蚊斤啊，原來。哇！呢邊仲平，14蚊斤添㗎。嗱，呢度有啲蘋果啊，哇，好大個喎啲蘋果，35蚊4個啊！哇，栗子係20蚊一份，好大份下㗎。
哇！呢度係有記鮮魚啊，係咪新開嘅咧？好耐冇嚟過，唔知係咪新開嘅。25蚊啦，賣35你都25咋25蚊一份啊！嗱啲豉油哇！啲魷魚仔都係25蚊份。 30蚊兩份，20蚊份。嗱啲魷魚兩份40。哇！35蚊兩份。嗱魷魚兩份40。叉燒特價，孖寶特價，45蚊。叉燒特價。有間超人燒鵝啊，賣兩餸飯，同埋賣啲燒味，哇！原來佢兩餸飯係33蚊，三餸飯就43蚊，剩兩餸就45。牛仔骨扣肉咧就係50蚊。叉燒特價，睇下咩食先。 叉燒特價，孖寶特價45蚊。哇！有啲咖喱牛腩啊，叉燒特價，孖寶特價45蚊。埋啲豬手啦。叉燒特價，孖寶特價45蚊。叉燒特價，梗係叉燒咯。埋啲糖醋排骨啊。叉燒特價，嗱，有啲咕嚕肉添啊。 西檸雞，哇！呢啲好靚喎，椰菜花蝦仁啊，雲耳，哇！好多款啊，哇！啲矮瓜，係咪半斤啊？其實睇嚟超人燒鵝咧好受歡迎啊！睇下幾多市民喺度睇。 嗱，呢度都係賣豬肉嘅，咁佢就係冇隔離嗰度咁多人睇。咦？呢度有間密食漢培啊！哇，賣晒咁滯啦，佢哋啲嘢有葡式蛋撻啊，酥皮蛋撻王係6蚊個，買3送1，18即係18蚊4個。 哇，好好生意啊，賣晒啦！咁呢度有間海味鋪，呢間五金店都閂門啦。嗱，呢啲鋪頭都閂咗門啦。嗱，呢度有間叫做合豐啊。 嗱，佢啲湖北蛋啊，無激素，30隻18蚊盒，30蚊兩盒。日本維他命 E 蛋25蚊一盒，40蚊兩盒，係10個裝嘅。嗱，嗰啲豆豉鯪魚就係18蚊一盒，35蚊兩盒。哇！呢個新界仔啊！ 你個換價唔緊要㗎，20蚊兩包，澳洲提20蚊兩包，澳洲提20蚊兩包啊！澳洲提20蚊兩包，20蚊兩包，20蚊兩包。20蚊兩包，上嚟啊！哇！咁多人喺度揀嘅，揀乜嘢啊？10蚊兩份啊，原來
攞埋佢啦，攞埋佢咯，冇咯冇咯。 10蚊2份啊，嚇幾多？揀晒咁滯啦！哇！呢個抵啊，呢個。誒，嗰度送你兩份。咁呢條片我哋分享住咁多先啦。離開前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頻道喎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